歡迎收睇清談，今日我哋會討論一下近期教育界嘅熱話藍天工程嘅。首先介紹一下嘉賓先。我哋今日有請到青年事務委員會嘅委員方海金先生，同埋婦聯學校嘅老師方碧儀小姐嘅。群樓學校咧喺回歸之前咧有21所，至今咧正規教育嘅群樓學校仍然係有15間嘅。近日社民司司長譚俊榮咧就表示喺20年之內將15所嘅群樓學校咧都遷嚟呢個群樓，然之後搬去有呢個藍天嘅操場。我哋一齊睇下一間群樓學校嘅辦學情況先啦。你覺得呢度點咧？有啲咩好，有啲咩唔好咧？唔好就係咧，地方唔係好大啦，都唔可以容納好多同學同我哋一齊玩。覺得個操場同埋嗰個綜合室好逼，因為成堆人咧，好似一團蜜蜂咁。因為而家澳門好多學校咧喺群樓裏邊咧都係一個歷史原因嚟嘅，因為90年代嘅時候咧，大批嘅新移民嘅子女要入學啦，當時嘅學校數不足，就變咗收生咧係比較真係用爆棚嗰兩個字去講嚇，所以好多嘅官校咧就當時係好急速地喺一啲大廈嘅譬如話停車場啊，好多啲樓群樓裏邊咧，係將佢改建成幼稚園啊，或者係小學咁樣。咁當時呢啲群樓學校就係咁樣出嚟嘅。咁未來咧，其實學生嘅人數係逐年增加翻嘅，比較有一個前瞻性咁去考慮問題咧。咁藍天工程係有咁嘅必要咯。好想新校舍可以快啲完工啦，因為裡面有好多咧新嘅功能室啊，可以供我哋使用，多啲我哋活動嘅空間，同埋學習嘅地方。我哋啱啱睇咗一啲關於群樓學校嘅片段啦，咁其實喺學校方面咧，對於呢個群樓學校，佢哋喺辦學方面都有唔同嘅困難嘅。咁我哋都聽下方碧儀老師佢哋對於呢個藍天工程嘅一啲嘅意見啊，或者係一啲嘅佢哋而家各方面嘅進度咁樣。首先都多謝特區政府啦，批一塊地俾我哋婦聯學校、婦聯總會啦，興建咗我哋嘅婦聯學校啦。咁喺搬遷嘅進度嘅過程咧，而家咧已經開始咧收集緊各位家長啦，對於搬遷嘅時候遇到一啲咩困難啊，或者疑問嘅。因為咧，我哋學校咧已經喺群校學裏面咧已經好多年啦，咁其實咧個活動空間都對於小朋友嚟講其實都唔足夠。咁其實搬遷學校咧，我哋去到一個更大嘅環境裏面啦，可以啦，俾小朋友活動空間更加大。咁所以啦，我哋所有嘅全校嘅師生啦，同埋家長其實都非常之期待緊呢件事。咁喺2016年嘅7月啦，結束咗呢個學年之後啦，我哋就會正式啦，最後尾嘅校舍係整體搬遷過去噶。其實藍天工程一啟用的時候就已經安排了明愛學校和婦聯學校兩間學校去做這個搬遷的。我又想跟方海金了解一下這個在青年事務委員會方面，其實你作為一個委員，你怎樣看這個藍天工程，以及你覺得是不是一個好的消息呢？咁就喺11月尾嘅時候啊，譚司長提出呢個計劃嘅時候，我諗其實好多嘅市民或者係青年朋友，尤其教育界咧，都係非常之支持呢個計劃噶。咁喺我哋青委入邊咧，咁其實好多委員咧咁嘅意見都一樣，都會支持。但係咧就關乎嘅問題就係話，那個時間會唔會好長呢？可能講緊15至20年。所以依家可能係坊間有去提出建議嘅，就話可唔可以時間就縮短啲，可唔可以加快啲咧？因為可能講緊嘅係要等兩代人、三代人之後嘅事啊。好啊，在這個藍天的操場可以讓小朋友在藍天的操場活動，當然是一件好事。但其實對於這個群樓學校的搬遷，在學校的立場來說，其實會不會有一些發展上的影響呢？其實我們都會有一個一系列的招生計劃的，那我們預計我們幼稚園 K1 至 K3 就每一班收生是5班的，
咁總共就有15班啦。咁小學方面咧，就每一個級啦係4班嘅，咁就24，總共咧就預計係39個班。咁喺總共咧喺北區方面咧係提供1000個學額嘅咁樣咯。嗯，其實咧關於呢個群樓辦學方面咧，對學生同埋呢個學校咧有冇一啲正面或者負面嘅影響咧？我哋都想同埋海金一起去探討一下呢個問題。咁首先講正面啦，可能我哋大家都覺得，群樓可能嗰個情況其實唔係好樂觀，唔係幾好。但係同學仔講，我係關於維持翻，同學仔之間嗰種感情啊，讀書嘅學習生活啊。佢話個空間縱使細嘅話，我哋嗰個交流方面，尤其相互學習、相互交流，絕對有一個正面嘅作用。尤其就學習功課上啊呢啲咯。咁或者講負面啦，咁負面即係眾所周知啦，其實澳門歷史以來就是地少人多，咁變成我哋學校亦都係一個好似喺澳門嘅縮影咁。咁同學仔就話，其實喺嗰個活動空間方面咧，其實每一個即係學生佔嘅面積其實真係唔係好足夠。佢想講嘅就係話，我連一個露天嘅一個操場啦都冇。咁衍生另一個問題就係話，長期以嚟對我哋澳門嘅小朋友嚟講，嗰個身體嘅發展啦，會唔會影響咗佢哋嘅健康啦？我諗其實都有一個間接嘅一個因素。同埋有調查去講啦，我哋澳門嘅青少年咧活動量唔係好多，咁我諗其實可能同本身群樓學校佢自身嘅一個空間嘅一個限制有關咯。藍天工程咧一個好好嘅規劃嚟嘅，咁雖然譚司就許下承諾喺任內咧至少遷出4間嘅學校，咁但係唔少坊間嘅聲音咧都認為20年時間係太長。咁究竟呢一個時間係一個務實嘅時間，定還是係真係太長咧？咁我哋下一 part 翻嚟會再講下。關於藍天工程可唔可以提前在15年之內完成咧？譚司就話好有賴學校之間嘅合作嘅，佢都透露過咧有一間學校係擔心生源嘅問題而唔肯搬出呢個群樓嘅。咁究竟搬出群樓對學校方面咧有啲咩嘅憂慮咧？不如我哋一齊去片睇下。藍天工程可以還學生一片天空，教育界普遍表示支持，但同時有業界認為計劃缺乏周詳考慮。好似已經公布有意俾群樓學校進駐嘅北區中埔小學。有業界就話，學校周圍被大廈包住，好似處於大廈嘅天井位置一樣。高層住戶時有高空雜物，而家學校必須用網遮蓋操場空間，變相冇咗真正嘅藍天。另外，美居酒樓嘅排煙設施正對學校操場位置，學生運動時必須忍受難聞嘅氣味同噪音，而且時有老鼠曱甴出沒。而家學校好少帶學生到戶外。同時，北區中埔小學建於20年前，很多嘅設施都同現行嘅規定脫節，要重建處理。業界人士強調，生源係經營學校嘅首要考慮因素。而家群樓學校嘅生源主要係附近嘅居民，遷出原址勢必會動搖生源，並且會增加辦學成本。加上北區中埔小學周邊有辦學超過50年嘅青州小學同聖德蘭小學，任何群樓學校遷入都會面臨激烈嘅生源爭奪。業界認為北區中埔小學並不是理想的遷校地址，希望政府可以多聽學校意見，從長計議。他提到關於這個招生的問題，其實我都知道婦聯學校搬去這個新的校址之後，其實附近都有不少的其他學校的。其實在這個生源問題方面，其實學校的立場會不會我們都擔心這個是一個招生的問題這樣呢？我哋會一直做翻好我哋教育嘅工作咯，因為其實啦，我哋婦聯學校60年嚟啦，喺澳門裏面咧已經做咗一個好良好嘅口碑嘅。咁好多啦，喺婦聯學校畢業嘅學生啦，甚至乎佢哋而家結咗婚，佢哋嘅小朋友咯，佢哋都係主動啦去送佢哋嘅小朋友嚟翻我哋婦聯學校度讀書噶。所以生源方面，其實我哋做好我哋自己嘅口碑，做好我哋自己嘅教育工作為主先咯。咁我哋學校啦，係已經開始收集緊各個家長嘅意見啦，咁以及啦去資料搜集翻各位學生啦，佢哋居住嘅地點啦，以及啦去翻學校裏面嘅翻學嘅係究竟係搭校車啊，還是搭巴士啊，或者係家長接送嘅，咁以安排啦一條咧新嘅校車路線啦，去配合呢個由中區搬遷到北區嘅整體搬遷搬校嘅計劃噶。咁啱啱海金亦都有提到，其實你自己都覺得20年係一個相對長嘅時間，點解你會有呢個睇法，或者係其實中間你會覺得有啲咩因素係棘住咗喺度咁樣咧？我依家20多歲啦，咁如果將來我10年之內結咗婚，我生咗 B 嘅話，我要將個小朋友送去讀書嘅話，佢可能都未必趕得切係遷出群樓呢個計劃。如果個計劃係真係去到15至20年嘅話，可能講緊係要再下一代先有機會咯。
所以我想個時間方面，可能如果有機會嘅話，應該係盡量去政府去同我哋嘅學校咧去協調啦，可唔可以盡快去控制喺15年之內咧，咁就可以俾所有嘅我哋澳門嘅年青嘅一代咧有機會去看到一個藍天嘅一個學校入邊去進行一個教育咯。咁點啊？有啲咩因素會棘住咧？我諗其實最大因素就係話有啲土地咧，政府依家仲係已經仲係一個進行緊啲法律嘅程序啦，咁要去收翻嘅，咁呢個需要時間啦。咁第二個因素咧，就可能要講緊學校嘅配合啦，因為學校唔係講單從我要搬就搬，可能一啲因為佢搬嘅時候，有啲學校涉及到佢要搬嘅一啲時間係非常之長，可能講緊一啲硬體或者軟件嘅問題啦，包括收生嘅問題啦等等，其實佢都要去考慮嘅。對於家長嘅考首要條件就係話嗰個位置。會唔會係就近原則咧？甚至乎佢哋更加想係就屋企樓下，或者係隔離條街咁樣更加方便。依家我哋群流講好多時都係講緊小學或者幼稚園，所以變成佢哋如果群流有機會搬到出去更加遠嘅地方嘅話，佢哋可能會影響到佢哋考慮翻到底我要唔要行咁遠去選擇呢一間學校咯。令學生重建藍天的而且確一個好好嘅計劃嚟嘅，咁但係喺學校嘅立場咧，原來並唔係有得搬就係一件好事嚟嘅。佢哋亦都期望政府可以有更多嘅配套或者有政策可以去幫到佢哋去辦學，令到一個藍天工程更加順利咁樣去開展嘅。今日好多謝兩位嘉賓嘅參與，我哋今集嘅時間夠啦，下一集再見。